Hello，我哋今日有睇到呢個項目嘅話，佢就係屬於國許開發嘅，所以係品質呢方面嚟講，佢係比較有保障嘅。呢個項目而家最售個戶型嘅話，就係78平方到105平方唔等嘅，即係3房到4房個。單價嘅話先去到5000幾蚊就可以攞下一個平方個哦，總價嘅話先42萬就可以攞下。每個月月供嘅話，即係比呢度啲租金仲便宜哦，1400蚊就可以攞下噶啦。而且我哋呢個項目嗰啲商業配套哦係非常之齊全嘅，即係呢度過去2個紅綠燈啊，就係去到奧爾瑪嘅，然之後呢度再過去200米左右就係一個菜籃子啊，即係我哋買菜啊，呢度就可以完完全全滿足噶咯。再過去再下啲就係我哋個項目旁邊就係一個巴士站嘅，即係呢個巴士嘅4通8達嘅，唔理我哋去到邊度係呢個巴士站呢度坐就可以去到，而且休閒娛樂呢一板塊嘅話，我哋呢度就有即係500米左右就有一個紅樹林公園嘅，再之後就係行遠啲仔就有一個濱海公園嘅，所以我哋呢度啲項目嘅話，唔理你係遊玩啊、出行啊，同埋你買嘢啊，非常非常之便捷嘅哦。而家最售個戶型嘅話，就係78平方到105平方唔等嘅單位哦，即係3房到4房啊。而家我哋上去睇房先。而家我哋就嚟睇睇呢個睇下而家嘅呢個單位哦，109平方嘅，佢係做到4房2廳2廚嘅一位嘅哦。首先隨住我哋嘅電腦報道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即係呢度佢，如果我哋而家做樣板間嘅話，佢係做到一個房間仔哦。如果你屋企唔需要用到咁多房間嘅話，呢度可以做一個入戶花園哦，可以養下啲魚啊，或者擺埋啲花花草草嘅哦。但係呢個房間嘅話，同樣都一樣係方方正正嘅，唔理你擺床又好，擺啲其他嘢哦，都係非常之好擺嘅，好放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電腦報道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優自然嘅廚房嘅哦。可以睇睇呢個廚房嚟講，個空間感嚟講都係非常之 OK， 比較足嘅哦，唔使話驚唔夠位嘅。但是呢個位嘅話，我哋可以預留埋嗰個冰箱位哦。而且109呢個戶型嘅話，佢呢度又係做到南北通透嘅雙陽台哦。有好多戶型嘅話，佢係做唔到呢個南北通透嘅雙陽台嘅。可以睇睇我哋呢個係屬於一個輔助嘅一個陽台哦，都唔話算細哦，5-6個平方噶啦，到時擺張台仔喺度嘆下茶，可以睇下呢度啲景觀哦，就係睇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嘅視野嚟講，佢係非常之開揚嘅，同埋採光係完完全全冇問題嘅哦。仲有呢度嘅話就係擺埋我哋啲一日三餐啊啲餐台哦，擺埋呢個位置哦。呢度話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噶啦，一個客廳嘅開間嘅話，佢係去到3.3米嘅哦，成多嘅話同樣係去到3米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呢個主陽台㗎啦，可以睇下呢個主陽台係非常之大㗎，可以睇睇哦，有12-13個平方喎。到時你可以好似開發商咁樣，呢度擺埋啲張凳仔，擺埋張喺度嘆下茶啊，都係幾舒適啊。而且呢個戶型嘅話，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，即係舒適感嘅話就會比較好好多，而且係2個陽台個採光各方面好，大家可以感受下睇下係完完全全冇問題嘅。而且我哋呢個社區個同樣嘅話，佢一邊都話都有配到嗰啲游泳池㗎哦，所以夏天嚟講嘅話，都係屬於一個比較好嘅消遣嘅哦。對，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嘅啦哦。客廁嘅話，同樣你到時可以做埋乾濕分離啊，或者點樣設計嘅話，具體就係睇你中意嘅咯。同樣呢度都有7-8個平方空間感嚟講，佢係非常之足嘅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次臥嘅啦哦。呢個次臥嘅話，到時你可以推出嚟出邊呢個位哦，做埋啲落地窗啊，採光啊，同埋啲採光各方，第一採光會比較好啲，第二佢會慳翻好多地方喎咁樣，而可以睇睇呢度12-13個平方呢個次臥都唔算細噶啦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嘅話，我哋呢個房間嘅話，佢就係屬於一個陽台房個，陽台房個好處就係佢呢度有一半面積，佢係唔納入店面噶，佢係屬於全正送嘅。同樣可以睇睇呢個戶型都係方方正正嘅，唔理你擺啲乜嘢放啲乜嘢喺度，都係唔會話浪費一啲仔地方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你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咯。呢個主人房同樣啲戶型可以感受下睇下，非常之方正啊！而且呢個飄窗嘅話，佢係屬於全正送嘅。睇下呢個飄窗嘅話，都要3-4個平方上下嘅咯哦。同埋我哋呢個樣板間嘅話，佢就係擺咗1.8米嘅大床，加埋2個床頭櫃，都係2個床頭佢焗係30公分嘅。到時我哋呢個位嘅話，可以做埋啲衣櫥啊。呢度空間嘅話都係算 OK 下嘅咯。就隨住我哋嘅鏡頭覺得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大嘅一個衛生間嘅哦。到時嗰個衛生間做唔做乾濕分離咧，具體嘅話都要
要睇你個，仲要睇你自己中意點樣設計哦。所以呢度啲空間嚟講都係完全可以俾足你噶。而且嘅話，而家我哋呢度啲單價先5000幾蚊一個平方就可以攞下噶啦。每個月月供嘅話就係3000兩蚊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噶啦。而家我哋再去睇下另外一個單位先。係啦，而家我哋要睇嘅呢個單位嘅話就係78平方嘅，佢係做到3房2廳3房2廳1槽1衛嘅。首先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優質型嘅廚房啊。呢個廚房嘅佔地面積都去到5、6個平方嘅哦，所以呢個戶型佢啲使用率嚟講，佢係非常之高嘅，可以睇睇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呢度。啱啱入門嗰陣時，一個玄關同埋一個走廊啊，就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噶啦。呢個客廳嘅話擺埋啲餐台位嚟講，而家擺埋嘅係4人餐台哦，位置都還可以嚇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度3m3嘅一個客廳嘅開間啊哦，而且呢個戶型嘅話，佢係做到槽欄嘅，所以採光各方面嚟講，佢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最大嘅亮點，大家可以感受下，我哋78平方佢係做到咁闊嘅陽台嘅。其他好多戶型嘅話，70幾平方佢係做唔到咁闊嘅陽台嘅。呢度陽台唔理你喺度探茶又好，打麻雀又好，或者睇下我哋小區園林嘅一個遠景都好啊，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可以感受下睇下哦。而且我哋呢啲樓間距嚟講啊，都算可以嘅，而且佢呢啲設計屬於為合適嘅，所以對於我哋啲演出方面嚟講，佢係非常之唔錯嘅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。就係一個客陽改房噶咯，呢個陽改房嘅話，佢有一半面積，佢係屬於開發商贈送噶。同樣可以睇睇感受下，我哋呢度啲戶型我係方方正正嘅，即係話你唔理你擺家私又好，放埋張床又好，放埋啲其他嘢都好，佢係非常之方正嘅話，就唔會浪費啲地方噶。就隨住我哋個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噶啦。嗰個衛生間嘅話，到時做唔做乾濕分離啊，或者點樣設計嘅話，就睇你自己中意噶啦。如果按照我哋啲樣板間咁樣嚟設計都幾好嘅，即係嗰度做埋啲乾濕分離，呢度做埋魚翅，然之後擺出嚟出邊呢個位做埋啲洗手台啊，衞生方面嘅話就會比較好好多。特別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情況下哦，啲水嘅話就唔驚流親喺邊度，都係驚小朋友揼親就唔係咁好噶啦哦。再隨住我哋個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噶咯。睇下我哋啲樣板間個兒童房嘅話，佢就係咁樣設計嘅，即係到底如果點樣設計嘅話，就要睇你自己個風格啦，因為每個人個風格係唔同噶哦。同樣佢呢度都係到時候可以做埋啲落地窗噶。第一個啲地方一啲都唔會浪費，第二個佢採光方面佢會比較好多噶哦。具體嘅話就要睇你設計嚟啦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咯。呢個主人房嘅話就有12.3個平方噶咯，可以睇睇呢個飄窗哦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而且呢啲飄窗嘅話，佢係屬於全正送嘅，唔納入面積嘅。我哋呢度樣板間嘅話就係擺埋一張1米半左右嘅一張大床啊，同埋啲床頭櫃30公分啊，嗰度都係梳妝台咁樣設計啦。即係到時你可以嗰個位放衣櫃，嗰度放埋啲梳妝台，呢度擺埋張桌台啊。即係點樣設計嘅話，就要睇你自己嘅風格，因為每個人中意個風格係唔同嘅。而家呢個單位嘅話，總價嘅話先去到40兩萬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噶啦。即係單價嘅話，先都係同樣5000兩蚊哦。月供嘅話，1400蚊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，即係食飯嘅一餐飯錢就可以買下，就可以月供得起呢個單位噶啦。包括我哋周邊呢度租屋嘅話，都唔止1400蚊噶哦。而家有心水加我微信帶你睇。